上次就想咁樣，呢邊係爭啲嘅，即係將硬過嚟呢邊。當你咁樣側身嘅時候咧，好緊咯。呢邊會覺得緊，係緊嘅意思會覺得係呢度嘅肌肉多啲啊，定係正中後面嘅肌肉多啲啊？呢個位。呢個位多啲啊？係啊，酸酸。但係你最近期啲腸胃點啊？唔好啊！所以我就係食咗幾日中藥咯。所以我中醫一問我，喂，你有冇邊度酸痛？我就冇諗起，跟住心諗，咦唔係喎。我以為係扭親嗰啲酸痛，原來係可能係身體都出問題。你係最近期唔夠瞓啊，定係琴晚唔夠瞓啊？長期㗎啦呢排。你手嚟先。識你咁多年咧，我成日都講一樣嘢，個人冇肉咧係一件壞事。但係如果我認真啲講咩咧，一個係虛症，或者係所謂叫轉化功能裡面嘅運化。嗰運化咩？氣化，即係你飲和食、休息，轉化唔到個能量去你嘅肌肉度。所以你肌肉咁薄弱嘅原因，我就話啲氣都唔夠咯，所以我覺得有時唔係啲肌肉痛，可能係身體入邊都會差，都會係影響。五臟六腑提供俾肌肉、筋骨關節提供呢個提供出咗問題。你啲評分咁耐都係啦，唔可以淨係講濕同火，你啲混濁太明顯啦。我啲手指撳落去咧，即刻有白痛出咗嚟啊！即係咩水腫啊？你意思？唔係水腫啊，即係你身體個運轉功能低咧，好同唔好咧都流轉得慢啊。哦。好嘅就供給唔到唔夠，唔好嘅就帶唔走。嗱撳落去都係 OK 啊，兩邊都係嘅，但係你會發覺咧左邊咧就明顯啲嘅係嘛？感覺你個肌肉質量出問題啊！呢個出問題唔係淨係講瘦啊，係你身體裡面嘅飲和食啊、休息啊嗰啲咧。亂晒龍，即係平衡唔到身體嘅需要啊！有啲身體差咧，搞咗咁耐先即刻去睇中醫。你上次嚟我話咗俾你聽喎。跟住咪好似亂晒龍咁啊！樣樣嘢都個身體入邊都，我話死啦！我話唔通身體差到我而家氧氣都唔夠。咁多年你自己知個問題邊度啦？即係工作勞損係一件事，但係你肌肉質量低都係一件問題嘛。你覺得咧？譬如食中藥個，我唔係一路長期食噶嘛？會唔會你啲肝啊、你啲腎啊受唔到？譬如會唔會係食幾耐應該停一停，再隔一段時間再繼續咁樣食咧？嗱，要睇你嗰個所謂嘅食中藥咧，頭食嗰幾次跟住去改嗰啲藥咧，嗰個所謂嘅落差，即係第一次食究竟個人舒服咗啊，定係辛苦咗？呢個舒服咗嘅唔使我解釋啦，辛苦咗嘅會唔會係難入睡？又或者大便有困難，又或者容易口乾，個人嗰種神水咧一用就會好似冇精神，多睇人一下就冇精神，咁可能即係佢開啲中藥配唔對唔到你個體質喎。但係如果我講嗰啲，咦全部都係好喎，睇到係好精神，即係又食到又瞓到又屙到，咁即係佢開個中藥啱你個體質喎。即係可以 keep 住長期食，即係冇話周期嘅。嗱，多食一段時間係咩咧？你一個星期又好，10日翻去都好，你再見佢咧，佢一定係會改藥單嘅。改咗藥單之後，係咪同樣地都係樣樣都好？會唔會有嘢唔好？又要睇個平衡條件就喺呢度啊！即係如果多數都係好嘅，大多數嗰個狀態都係好嘅，即係佢開個中藥就啱你嘅體質啦。咁啊，亦都係食多，即係食多段長時間 O K 嘅。女性喺個體質上面，如果中藥調理咧，食3個月都唔夠多，食半年1年都唔夠多。最緊有啲藥啱唔啱個體質。即係啲腎啊嗰啲係受到嘅，如果佢啱嘅話。啱冇問題嘅。雖然我哋有句説話，藥帶3分毒，但係始終嗰個毒咧，你用西藥同中藥咧，中藥嗰個所謂叫做毒害咧係比較比西藥輕好多好多。呢個亦都係事實。做到啦。少少腰傷。呢個位啊嘛。嗱啲肉咧太薄啊，啲肌肉質量太低。我好乖啊！我日日如果搬重嘢嘅時候，我都攬住個腰封㗎。你可以唔乖咩？你自己肯做呢件事，好似為咗我咁先得㗎，大佬。我有拉筋啊，同埋。我提你一定要做啲嘢，我有原因㗎嘛。我先至留意到自己唔可以亂咁彎腰，要踎低搬嘢。好啊，話俾你聽，就咁自己撞板㗎咋。即係個姿勢唔好就真係好容易啊！而家。你係咯，答定你咯。又加埋加埋快咧，哎呀！咁如果啲人冇練過，好似你咁按咪會好傷咯。唔識用嗰啲力。嗱，我呢個徒弟咧就國內落嚟嘅，康復治療師嗰個級別嘅。但係佢哋咧
練手門咧就冇一個好正規嘅，咁好多時候咧就係即係點做就企埋點做，咁啲手指咪互相碰到啊。唔得。係咪發覺有點彈性啊？我頭先開始嘅時候摁住啊，碰到啊。好享受。好享受啊！係啊。好享受要。咁啱咗佢個位啊！真係衰，好享受。佢好似好硬，啱啱嗰個位，感受到佢嗰啲壓，按得中嗰啲間距。但係我哋又覺得好神奇，放得早又唔肯瞓覺嘅喎，唔知點解瞓唔。咁啊，自作孽不可活喎要眼瞓先瞓得着嘅喎。唔好咁啦，自己受苦啫喎。好舒服。唔通人哋揾我幫你舒服咩？死人！唔通？唔痛。點解？唔痛啊！痛唔痛？唔痛。放鬆。哎呦！呢度冇痛？冇痛。放鬆。哎呀！嗱，你搖一搖咁啊！有啲之前咧 OK 啊。 ，OK 聽日用咗。唔好咁拔好嘛。OK 啊，明天再來。啊。Boss。到嗰邊。得唔得啊？痛唔痛啊？唔痛。Gripper。食嘅，斷咗我食噃。放鬆。Boss。跟住。好，放鬆。Boss。痛唔痛啊？唔痛，因為我已經熟悉你㗎啦。熟悉我係嘛？係有心理準備㗎，喺你拉之前。你講你熟悉我啊，定係你身體熟悉我啊？身體熟，我加埋個身體都熟悉你。坐一個人，自己旋一下，係啦，咁樣旋一下，旋下個感覺。冇緊咯，我頭先今日拉筋都仲轉唔到，轉到呢度。係啦，我攞鬆粉揦佢咁咪鬆咯，嚇，得唔得？OK 啊，有可以跑啊！你咪搞事，可以跑喎真係，你跑完咪又走嚟找我麻煩。見下你嘛可以。